大家好啊！咁今年咧，港股其實就唔算好多人炒啦，不過新股咧就非常之旺嘅。咁但係要抽新股咧，又確實真係未必抽得中嘅。咁好多人都會諗住啦，不如等佢上咗市之後先買啦。咁大家可能會睇到嘅，譬如好似就1236啊，其實都超額認購幾千倍嘅，但係上咗市之後咧，就一路跌緊落去嘅。但係調翻轉啦，好似呢隻2526啊，同樣都係超額認購過千倍嘅。咁但係你見到佢咧上咗市之後咧，反而越升越多嘅。咁究竟點樣去分辨咧？邊隻股上咗市之後咧，繼續可以買咧？我哋今日咧就會推出一個新嘅指標嘅。呢個指標咧就會幫你咧分析到究竟邊啲新股上咗市之後幾日咧仲可以再買嘅。咁呢個新股指標嘅原理咧，就涉及到一啲數學嘅嘢啦。咁我自己就一直希望啦，可以將一啲咧用演算法去優化策略嘅過程咧普及化嘅。例如呢個分析新股嘅指標咧，就係用咗一個叫 GBDT， 中文叫梯度提升決策樹嘅演算法嘅。首先要強調啦，用 TradingView 嘅排列咧，其實只可以用一個 matrix 咧嚟模擬呢個 GBDT 嘅啫。真正要寫咧，直接用 Python 寫咧就比較好嘅。簡單啲嚟講咧，GBDT 咧係用咗好多決策樹串聯起嚟，構成咗一個預測模型。大家喺網上咧經常見到好多一啲寫 AI 模型嘅比賽啦。咁有好多啲高手咧都會用咗一個叫 XGBoost 嘅。其實咧佢嘅底層概念咧就係 GBDT。咁不過用日常生活嘅例子咧，應該容易啲明白嘅。例如大家叫外賣啦，咁有冇諗過點解平台可以計到咧外賣到達嘅時間係幾多分鐘啊？其實平台咧係收集咗一啲訂單啦、商家啦、外賣員啦，同埋一啲地理環境嘅特徵。例如商家平時出餐個時間平均係幾長啦，外賣員送餐嘅速度啦，當日個天氣啦，呢啲全部咧佢都會計算嘅。然後第一個決策樹咧，佢就會預測呢個商家出餐嘅時間係幾多，然後同歷史數據做比較，睇下差幾遠。跟住咧就知道低估咗定高估咗。低估咗或者高估咗幾多咧，會影響下一個決策樹嘅答案嘅。而下一個決策樹咧就會用外賣員嘅送餐時間去預測啦，然後又做對比啦，即係話每一個決策樹同另一個決策樹咧係有關係嘅，然後串聯起嚟咧就會計到個預測時間。我哋之前有講過呢個 random forest 啊嘛。random forest 其實有少少接近嘅，但係 random forest 裏邊咧，佢每個決策樹即係 decision tree 啊，其實佢係獨立嘅，只不過計完之後咧，佢綜合起嚟計個平均值嘅啫。咁但係如果兩者比較咧，其實 GBDT 咧喺好多方面咧係會準確啲嘅。其實同樣嘅概念咧喺日常生活都有好多嘅，例如好似醫院啦，佢會檢查你有冇咩病嘅時候咧，通常都會問好多次噶嘛，又要 check 依樣 check 嗰樣噶嘛。其實就係用緊類似嘅方法。又或者咧一啲網購平台啊，佢會評估個客人咧會唔會再買嘢咧，亦都會用咗類似嘅方法。咁如果我哋應用喺新股分析裏邊咧，其實咧我就係用咗一個超額認購倍數啦、招股價啦、上市價啦、中簽率啦，同埋佢上市頭3日嘅表現去做分析。呢幾樣嘢咧，其實我哋主要去分析究竟有冇一個過熱派貨嘅風險。如果個過熱派貨風險係比較低嘅話咧，個股價之後上升嘅機會咧就會比較高噶啦。咁呢個新股嘅指標咧，擺咗落去 TradingView 之後咧，要自己入翻啲資料嘅。入翻個招股價啦、最終上市價啦、公開超額認購嘅倍數啦，同埋呢個一手中簽率啦。咁然之後咧就會有個結果噶啦。如果第3日顯示咧仍然值得買入嘅話咧，你第4日可以買噶啦。咁如果佢顯示咧過熱派貨嘅話咧，其實就唔可以掂噶啦。好似呢隻樂動機器人啦，公開超額認購咧係6700幾倍嘅。另外呢隻雙米科技啊，佢公開超額認購咧都超過2000倍嘅。樂動機器人咧，啲人就叫佢做空間感知機器人第一股啊嘛，而雙米科技咧
就係全球商業物聯網第一股啊嘛。咁其實就有晒概念去炒噶啦。咁而且好多人見到啦，哇，超額認購倍數咁高，咁應該咧上咗市之後仲有排升啦。但係結果兩隻股咧上咗市之後咧，都係一直跌緊落去嘅。嗱，咁可能有啲人就會認為，咦喂，原來超額認購咧其實唔係太多，反而會好啲喎。嗱，咁我哋睇下隻同師傅啊，664啊。嗱，其實佢當日咧就超額認購咧58倍左右嘅。嗱，如果我用我哋個指標去睇咧，第三日已經話咗俾你聽咧，佢係有過熱派貨嘅。咁之後你見到個股價咧一路都跌緊落去嘅。嗱，咁反而就得悉咧，佢當日咧就超額認購1073倍。嗱，如果用我哋個指標去判斷咧，佢已經話咗俾你聽咧，仲值得買入嘅。咁結果你見到啦，240蚊咧一路升到去咧360蚊以上嘅。嗱，另外最明顯咧就係近期呢一隻1511啊，驢勢科技啊。嗱，佢超額認購咧6000幾倍，咁但係咧最重要，佢第一日咧佢係跌咗4.6%嘅。咁當日咧其實好多人都好失望啊。咁不過咧你睇翻，如果用呢個指標咧，去到第三日咧，佢話咗俾你聽，仍然值得買入。咁結果咧，佢係由58.2咧升到而家咧82蚊以上嘅。嗱，咁呢一個指標咧，我哋就已經正式推出咗噶啦。咁就Patreon 嘅會員咧就可以揀嚟用嘅。咁因為而家咧大家都特別中意炒新股啦，我諗呢個指標咧就對大家個幫助會比較大啲嘅。嗱，咁同埋咧，今日嘅片咧都係有 Patreon 同埋 YouTube 高級會員嘅版本嘅。嗱，咁我相信咧，有啲會員咧，佢可能都會想學下點樣將呢個超額認購倍數啊、招股價啊、中籤率啊，連埋本身一啲指標啊，組成一個策略。嗱，我就寫咗一個 sample 咧，成段曲咧就擺咗喺會員嗰段片嘅留言區嗰度。嗱，咁但係我講清楚，呢個係 sample 嚟嘅，就唔係我哋個指標嘅，純粹係俾大家學下咧點樣咧組織埋呢啲超額認購倍數啊、招股價啊、上市價嗰啲咧，綜合成一個策略嘅啫。咁我就剔走咗咧 GBDT 嗰部分嘅。嗱，咁會員就可以喺留言區見到段代碼噶啦。咁大家學派息嘅時候咧就比較方便。咁另外咧提翻大家咧，我哋個 AI Agent 咧嗱試用版咧，我哋就到今個月15號咧就到期噶啦。咁如果咧大家想繼續用正式版本咧，就可以訂我哋 Patreon啦，就可以用噶啦。同埋正式版本咧，先至有優化策略嗰部分嘅。咁上一段片都俾大家睇到啦，其實最重要嗰個功能咧就係優化策略嗰部分。咁對大家咧去改良啲策略咧就好有幫助嘅。嗱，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片啦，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啦，同埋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啦，等更加多嘅人咧可以睇到我哋片嘅。